有5口棺材釘，拆咗之後咩？即係拆咗之後冇幾多個，冇幾個月咋？7月10號就死咗啦。上完山第2日就到我個仔出事啦，有成12寸咁長嘅鐵通篤咗落個頭度。佢早幾日啊變咗聲咁啊！哦，即係唔係你個女突然間變咗另一把聲。好啦，仲有乜嘢？你哋覺得咁樣幫到我嘅咩？哇，哎呀，把聲變咗喎。好啦，而家我要去死啊！你而家冇亂咁搞佢喎，我哋依家會有好多方法對付你喎。你隔到咁遠，你話要啲乜嘢？你要幾多金銀？你要屋嘅，我俾你咯。我要晒佢5條命啊！點解有5條命？佢最細嗰個女都死咗啦，點解要搞人哋家破人亡？你要收我嘛？我冇幾時要收你我啊？從來冇講過要收你。都係咁啦，送你去一個好舒服嘅地方，去唔去？有人落咗 order 噶，佢死咗我咪有人做咯。佢死咗，你點會有人做啊？佢死咗之後嘅話，你只能夠繼續去做個惡鬼道。呢樣嘢你可能俾一啲嘢迷惑咗咯。我隻腳啊，要佢啊踏到出去騎樓噶啦，係已經企咗上去個台度噶啦，係。嗌佢跳佢又唔跳。咁佢仲有牽掛啊嘛，你俾佢完成埋啲牽掛先啦。喂，咁依家係我睇住阿 Jackie 同埋佢個仔同埋個女噶咯，你要搞好難搞喎，鬥噶啫，大家一齊放過佢啦。今日我哋約個時間出嚟傾下偈啦，好冇？我唔會上呢當噶啦。